其實你哋應該一齊啊！打電話去 ICAC 嗰度啊，真係叫佢開個 file 啊！打個康健都打咗㗎啦。康健係冇用啊，唔夠力㗎。啊，慘㗎！太標㗎，康健。投訴康健。唔得，而家未得。辦公時間先啊。康健邊有用啫？佢檢得佢產品唔喐㗎，佢康健檢得佢嘅係產品唔喐嘅，你係保安嗰邊。嗱，我講嚟聽啊。即係產品喐佢。點解佢喺度測？咁樣，銀行咧就唔會做衰人嘅，衰人就下低啲做嘅啫，告下低嗰啲。我唔係下低嗰啲，我唔會理你嘅。點解你去呢個保安總公司你投訴話唔俾佢整乜嘢㗎？等佢自己孭落去先搞條數出嚟。你諗翻嚟話先係幾啲㗎？高層管者嘅，係咩落嘅？走就啱啱好正常啊！你拉票係好正常㗎，你唔可以攞我啲係。係咯，扣翻錢就得啦。佢收錢㗎嘛，嗰班。係收錢㗎嘛，嗰個係免費幫你做。繼續收錢㗎。咁我揾全部一齊做委員啦。佢叫你先俾佢喎。但係你冇寫得咁深。